咩啊？33墟啊！黃標有拍嘅豬腳麵，中意食呢啲有肥肉嘅。睇下啫，睇下啫。個33級樓梯嗰邊咯，上面行落嚟真係33級樓梯㗎。咩啊？33墟啊！咁大陸有個電視劇叫《狂飆》，個狂飆嘅取景地啦，就係呢個，就係而家望住嗰個。我哋行過去啦，哥，喂，好啦，哦呦呦呦，人家有那個在。可惜人，哎，后面啊，后面啊！哎呦，不错哦。係啊，就係嗰啲舊嘅街區，其實呢啲廣州啊好多地方都有，即係騎樓啊，係啊，叫嗰啲叫騎樓咯，係啊，香港都拆晒啦。其實我覺得香港應該保育下啦，即係有啲舊嘅建築 keep 翻咁樣，係咪？即係依家人哋嗰啲大陸有好多地方都係特登 keep 嚟拍戲啊，咁啊，跟住俾人打卡啊，過唔到去喎。嗰度有牛雜，嗰邊有牛雜，哇！陳皮嘅，買啲陳皮嘅。竹升麵咯，呢間咁好視利。因為而家新會啊嘛。所以咧就到個周圍都係賣陳皮嘅。呢間咧幾靚嗰啲招牌，嶺南美食恩平谷。奶粉 CCTV， 開啦！哇！呢個太熱了，呢個香啊！那邊還有其他的。嗰個咯，嗰個咩？你拍到嗰個長勝豬腳麵啊，嗰個咪就係狂飆有拍嘅啦，所以佢叫狂飆豬腳麵啊嘛。強盛豬腳麵呢間就係啦，狂飆有拍嘅豬腳麵。哦，可以啊。好啊。
多啲先去睇。随便你喜欢吃哪些做哪些。嗱，點咗個魚丸啦，呢個都係豬腳，但係瀨粉咯。呢個豬腳麵，呢個就係最出名嗰個豬腳麵啦。咁有細碗，呢個係細碗嘅啫喎，20蚊喎。細碗都已經咁大碗喎，佢仲有個大碗嘅35蚊，話多肉嘅，唔知話如果咁樣成碗都係肉嘅，我諗呢個已經係試下個豬，嗱我中意食呢啲有肥肉嘅。好似佢話係每日即係而家咁有人氣嘅店，肯定咧啲豬腳賣得好快，所以佢一定每日都係現煮嘅，每日都係手工麵咯。飲唔到湯喎，有乜碗湯？有咩口湯先啊？佢話呢湯會有加咗新會10幾年嘅陳皮啊，去熬雞喎。豬腳麵嘅炮製過程，睇下啫，咁樣。係我哋試下嗱，呢個係叫經果街，我哋試下用經果街，可唔可以行到去嗰個33級樓梯嗰邊咯？係啊。呢啲鋪頭都冇開啊，啲燒餅啊，你睇到佢哇，沿途啲即係騎樓底嗰啲鋪頭啊，全部都係做一啲小店啊，賣食嘢啊。唔知係今日因為落雨唔開定係即係執咗咯，咪希望咯。係啦，可能依家係五一假期尾聲啦，咁啊，但係應該唔會啊，咁今日都仲係假期㗎嘛，咁可能真係落雨啊。落雨有影響啊！抬頭見，江門墟街。说不出来，说不出口。哦，嚟到啦，真係33級樓梯，我數下係咪真係33級啊？啊，我數呢個計唔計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，係喎，啊！真係33級樓梯喎！我哋從上面落嚟啊，依家轉身過去。嗱，咁啊，頭先我就數啦，咁啊，上面行落嚟真係33級樓梯㗎，唔係呃你㗎啊！
嚟到呢個叫地王廣場咯，地王啊，係啊，唔係深圳個地王啊。咁啊睇翻地圖咧，問豆包咯，係咯。咁啊就話啊附近有咩大嘅商場啊？呢個就最大嘅啦，好近呢個老城區嘅，頭先嗰個咩33區嘅隔離就係㗎啦，行到過嚟嘅。咁啊過嚟睇下呢個就係舊式嗰啲商場咯，係啊，都唔係好大嘅啫。咁啊幾層啊？5層咯，應該都係。係啊，呢度睇下5層，就唔一層一層睇啦。過嚟呢度睇下有啲咩食嘅啫，其實係啊。OK。